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翻到嚟 K-pop 偏心網頻道。今日啦就係第3集啦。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叫咩名啊？我都唔記得叫咩名，好似叫叫咩名咧？合掌村啊！記得翻。呢度啦，有架咁大嘅鏟泥車，唔係鏟雪車，唔知做乜啊，要鏟走呢啲有舊有殘嘅雪啦，可能。呢度啦，都間唔中啦落幾粒雪仔，但係都冇雪落啦。個天都係藍藍地色嘅，就可能未必今日會仲有雪落。咁可能如果要玩呢，都係喺呢啲有殘有舊嘅雪嗰度玩。啱啦，我試過企上去啦，咁啊超級跣啦。所以如果你哋要玩呢，可能真係要着啲超級不防滑嘅鞋，先至超級防滑嘅鞋先至可以喺啲冰上面玩。好啦，其實今次呢一個合掌村之旅呢，我都覺得好勁嘅，就係我試過人生第一片生牛肉壽司。但係超正啦，就係非糖牛壽司。但係超正嘅。我想講啦，我而家終於見到我想見到嘅嘢啦。冇錯，就係開始落翻雪啦。係好啦。呢度人數咧，其實都算多㗎，唔可以話好多啦。但係其實間唔中啦，都會有幾個人啦喺你身邊擦身而過。咁所以啦，我哋要係啦。其實人冇乜好防嘅，係啲雪要防咯。帶翻把遮啊，帶翻你帽啊咁樣咯。件衫就一定要防㗎啦。你要帶啲，即係你要帶啲比較厚身啲嘅衫。而家終於咧就開始落緊雪啦。如果我咁樣打斜個鏡頭咧，其實大家已經見到開始啲雪係咁樣飄緊落嚟啦，係咪？好，呢集合掌村之旅啦，成季嘅合掌村之旅啦，咁就完啦。咁可唔可以 see a slash？ 終於拼到啦，叫 slash。see a slash 嘛，係嘛？我唔知啊，有冇拼錯？歡迎大家喺 comment 區課知點讀。記得啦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please。我就嚟到1萬啦。同埋咧，我發覺近幾日咧冇人睇我啲片嘅。希望大家啦都睇多啲我啲片啊，咁樣我先可以到1萬，同埋到50，我先可以50個 subscribe，咁我先至可以到直播嘅區域㗎。好，咁我哋呢個合掌村之旅就到呢度啦。我哋之後如果有機會，我哋再喺日本見啦。拜拜。